大家好，我哋咧就要影一個兔兔嘅日子咯。你睇下佢屋企幾亂啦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咁一係我哋就先擺好佢啦。好啦，我哋先擺好呢個籠，就喺呢度。呢個嘢咧就喺呢度啦。唔係咁樣就已經擺完嘅咩？但係我哋好似仲唔見一啲嘢喎。我哋唔見咗個廁所啊！呢度係個廁所，呢度好難睇到喎，係咪？咁我哋一係就移嗰啲嘢啦。好，呢個都移過一啲，俾啲位置俾大家。我睇下呢個應該移邊度啦。咁一係就咁樣啦。咁兔兔咧都可以去到廁所啦。跟住我哋咧全部嘢都移好啦。跟住最魔法嘅嘢咧就係，跟住又係最重要嘅嘢就係我哋嘅兔兔咯。哇！係早晨啊，兔兔起身嚕！大家我起身嚕！兔兔你起身啦喎！咁兔兔起身啦，咁我哋先俾佢飲奶啦。呢個係個奶，跟住我抱，我要俾佢瞓喺呢度嘅。呢個飲奶地方啦。真係好好味啊！好啦，咁我哋擺翻個奶咧，個奶本來就係擺喺呢度嘅，所以我哋擺翻去呢度。好啊，兔兔，你可以起身下啦，你先起身下啦，兔兔。我起身啦喎，咁兔兔，咁唔係我哋要食早餐咩？係啊，我哋要食早餐，咁我哋就食啦，耶！好啦，咁今日嘅早餐就係紅蘿蔔咯，你過返你個屋企嚟食啦。好啦，兔兔停咯，呢個位置就已經啱啦。兔兔，我哋仲未攞個兜喎，但係我哋仲未攞個兜喎。咁我哋點食嘢？兔兔，我去攞個兜啦。好啦，我攞好個兜啊。我哋先擺喺呢度，但係我哋先要裝個紅蘿蔔喎。我哋嚟裝個紅蘿蔔咧，就攞個紅蘿蔔喺度啦，俾你食啦，兔兔。好味。好味。兔兔，你係咪覺得今日嘅嘢食好味？我哋差啲唔記得喎，我哋要睇呢個啦。我哋先打開呢個嘢。呢個嘢咧就係攞嚟講今日講兔兔每日要做啲咩咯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，我哋已經做咗起身啦喎。呢個咧係食嘢，我哋都已經食咗嘢，我哋要去玩喎。咁我哋就去玩啦，兔兔好唔好？好啊，我哋去玩啊！我先擺返原本嘅位置咯。好啊，兔兔，咁我哋就去玩啦！耶！咻咻！哇！兔兔，我哋嚟到玩嘅地方喎。係啊，我哋嚟到啦喎。睇下兔兔有好多小朋友喺度喎。
可以跟你玩。哇！我想要影相呢個啊。好啊，兔兔，咁我哋就影佢吧。好，兔兔，你影相啦。好啦，兔兔，我哋影咗一張相啦。你先行過嚟啦，過嚟有跳跳床啊！哇，我最中意玩跳跳床啦！睇下大家呢個係個跳跳床，你過嚟啦，兔兔。哇，好玩啊！我要跳，耶！好吧，兔兔你就跳啦，跳多啲啦，耶耶耶耶！哇！你跳得太高了吧？啊！耶耶耶耶！好啊，兔兔，唔好再跳咯。兔兔，我哋就好似已經有啲硬咯喎，兔兔。係啊，已經有啲硬咯喎。咁一係我哋淨係落嚟玩多一陣，就已經到晚黑啦。好啊，我玩多一陣啦。嗨，毛毛蟲，你係叫咩名啊？我嘅名係叫毛毛。哦，咁樣真係一個好啱你嘅名啊！你睇下，毛毛蟲嘅名真係好啱佢嘅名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兔兔，毛毛蟲嘅名真係好啱呢個名喎。好啦，咁一係我哋去睇下兔兔啦。呢個係兔兔嘅小朋友。嗨，你係叫咩名啊？我係叫花花咯。哇，咁樣真係一個好可愛又好靚嘅名喎。多謝啊！你睇下，大家嘅名都好好喎。咁一係我再上嚟跳下啦。唔係，一係我再同呢個兔兔玩下啦。跟住睇下佢係點樣先。呢個係點？好痛啊！我跌低。兔兔你跌低喎。你先整翻啲嘢。我看下你。咁你都冇辦法再跳跳床啦喎！你睇下呢個嘢搞笑啊！哇，係啊，好搞笑啊！好啦，咁跟住我要跟啲朋友玩躲貓貓。係，兔兔你玩幾下就到晚黑咯喎！嗨，朋友，你想唔想要跟我玩躲貓貓啊？玩，我係匿嗰個啦。跟住呢，你哋要揾我。好啊，我哋會嘅。我哋先背面數啦，大家。好啦，我哋唔睇兔兔。兔兔，我小聲嘅同你講一啲嘢啊。你可以匿喺嗰個兔兔裏邊咯，係呢隻咯，你匿喺裏邊啊，唔好俾佢知啊。好啊，我會嘅，我匿喺裏邊咯。但係點解裏邊好似太細啦，都冇辦法俾我匿到。咁一係兔兔，你就俾我抱住啦。好啊，咁樣真係一個好方法。行嚟啦，兔兔過嚟。好啦，兔兔我抱嚟。佢哋肯定揾唔到我隻小兔兔。個遊戲要開始咯，我哋揾下佢先。毛毛蟲，你去揾。好啊。咁如果佢唔喺呢度嘅話，咁邊度先係佢啊？不！嚇死我哋啦！太驚啦！好啦，咁我哋玩完啦，我幫你整返上嚟啦，最多。
我都幫你整翻上嚟啦，毛毛蟲。好啊，多謝你都幫我整翻啦。兔兔，我哋而家都已經到天黑咯喎。係啊，到天黑咯喎，係真係啊。咁我哋唔係就要返屋企啦咩？肯定係啦，兔兔，我哋就係要返屋企食嘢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道啦。兔兔，我抱你，嘻嘻，返屋企咯。嘻嘻，哇！兔兔，我哋都黑到真係睇唔到嘢啦，就嚟。我哋先放返你去呢度原本嘅位置。好啦，兔兔，但係我哋太黑，我哋需要買蠟燭喎。好啊，快啲攞個電話啦，咪太黑啦。係啊，兔兔，我攞咗啦，兔兔。呢個電話。我睇下有冇蠟燭啊？有啊。好似有人打電話俾我哋喎，我哋睇下，聽下啦，我哋。喂，你係邊個啊？喂，我係攞嚟送貨嗰個啊，唔係你買咗蠟燭咩？買咗燈咩？係啊，我哋買咗燈啊，快啲送過嚟啦！好啊，個貨已經就嚟到啦，再多幾分鐘就可以啦，差唔多1分鐘、2分鐘或者3分鐘啦。好啊，盡量快啲咯，拜拜。好啊，兔兔，我哋打完電話啦，好快就到啦，兔兔，相信我啦，好快就到啦。佢已經話係3分鐘啊，或者2分鐘啊，或者1分鐘咯，睇下係幾分鐘啦。好啊，我先收咗個電話。好咯，收咗咯。兔兔盡量等下啦。因為我跟你講一個故事啦，兔兔，如果你覺得太耐嘅話，我講嗰個故事呢，就係要雷兔兔跟藍兔兔咯。有一日呢，雷兔兔呢就今日呢就好晏起身咯，佢呢就少少嘅眼睛咯，就擘出嚟先睇下咯，佢呢就睇到而家呢原來係7點喎，我咁樣早咗起身咯喎，原來我係咁樣喎。跟住雷兔兔除咗睇到個時間嘅話呢，佢呢都睇到嗰個相咯，係藍兔兔同埋女兔兔一齊攬咯，喺個婚紗嗰度，應該係喺個結婚嗰個地方咯。女兔兔一見到嗰個嘅時候就記得，今日要結婚啦！藍兔兔已經去咗咯喎。跟住女兔兔呢就準備要開始化妝啦。跟住呢，佢呢就先化佢面珠燈，用胭脂咯應該。跟住呢，同埋整佢眼睫毛長一啲，跟住同埋眼影咯。跟住呢，就同埋畫眼線咯。跟住佢呢就着好佢嘅最中意嘅婚紗呢，佢呢就要準備出發啦。出發去嘅時候呢，佢哋呢就見到的士咯。跟住呢就的士，跟住佢呢就見到的士，女兔兔呢就準備上的士啦。跟住呢就個的士呢就整咗個小兔兔嗰個女兔兔上去咯。跟住嗰隻的士兔兔係叫黃兔兔咯，係黃色嘅，因為跟住呢佢呢就話要揸去邊啊？跟住呢女兔兔就話快啲揸啦，我哋要揸去結婚嘅地方啊！跟住呢就嗰隻黃兔兔就見到嗰隻女兔兔着衫着得咁靚，又着咁靚嘅婚紗裙，同埋呢有
又化妝化得咁靚，佢咧就知道要去婚紗啦，應該要去結婚嗰度。跟住咧佢咧就已經去到啊，雷兔兔咧就好快嘅跑去咯。跟住咧就睇下藍兔兔係咪喺度，佢咧就見到藍兔兔原來都已經喺度咯喎，真係好早啊！跟住咧就雷兔兔咧就見到一個迷宮先去衝過去，佢咧就因為咧有啲壞人咧就會入嚟咯，咁樣咧佢咧就唔想，所以壞人咧就會唔知道嚟呢個迷宮係點樣穿咯，但係淨係要結婚嘅人先會知道啊，所以佢哋咧就好快嘅穿過去咯，佢咧就見到藍兔兔就好開心咯，跟住咧佢哋咧就一齊攬咯，跟住咧就有一個人咧就話：你會唔會大家一齊愛啊？跟住咧就佢哋咧就話肯定會啊，跟住咧就藍兔兔咧就俾佢攞住一個好靚嘅粉紅色深深鑽石戒指咯，就帶俾佢咯。雷兔兔咧就好開心啦，佢咧就攬藍兔兔，藍兔兔咧都有送俾佢一紮花咯。佢咧就雷兔兔就更開心啦，又更有愛佢咯。跟住咧，佢哋咧就已經結婚完啦，佢哋咧就過咗一個好開心嘅時間啦。佢哋咧就去森林跳舞下咯，本嚟諗住佢咧就揾到一隻好可愛又好慘嘅天使兔兔啊！佢咧係一個寵物嚟嘅原來，跟住咧佢咧就抱佢返屋企嚟養啦，佢咧就買咗一個籠，同埋一個飲水嘢俾佢，同埋一個廁所，同埋一個食嘢兜，同埋一個梳，同埋一個剪指甲，跟住就除咗呢啲，佢哋都會買一個床，或者買一啲裝飾俾嗰隻兔兔啊。跟住咧，或者買啲貼紙嚟貼個籠嘅，跟住咧佢哋咧就買咗啲好靚嘅雲啊，同埋心心啊，同埋兔兔啊，呢度都有啦。佢哋咧就已經到啊個貨，咁佢哋咧就攞個貨，跟住就擺好啲嘢，跟住咧個真兔個好可愛嘅天使寵物兔兔就都開心，喺個籠又有嘢食，跟住咧又好靚，跟住咧就雷兔兔同埋藍兔兔都好開心，今日結咗婚，跟住大家又愛大家咯，佢哋咧就過咗一個好開心嘅日子啦。哇！呢個故事真係好好啊，我中意好多，我要10個星咯俾你。哇，兔兔你真係好中意呢個故事喎！叮咚，好似個貨已經到啦喎，啱啱好啊，兔兔。做乜？但係我唔知道嗰個女兔兔同埋藍兔兔，跟住同埋個黃兔兔係究竟啲咩啊？點解有咁奇怪嘅名啊？你先等陣我再會同你講。我哋先攞咗啲燈，你覺唔覺得好黑好唔舒服？咁我哋就要快啲去攞咗啲燈啦。係啊，我哋就快啲吧。好啦，兔兔，我同你講個拜拜，跟住望下你。好啊，兔兔，我要走咯。好啊。兔兔，我到咯，我開門啦！啊，我到啦，耶！好啦，兔兔，我開咗門啦。呢度係我哋嘅貨咯，好啱你啊！你自己行嚟睇下啦。好啊。好啦，兔兔，你企得好前啊！咁你得唔得同我講係咩貨啦？好。呢度係佢送俾我哋嘅小朋友嘢食。呢個啦，佢哋仲有送俾我哋一個箱啦，你睇，有一個你睇下一個玩具兔兔，同埋個蠟燭啦，我哋先開啦。
咁樣開啦又。係兔兔呢個玩具就先擺喺地呢度。哦，等陣先執翻啦。呢個係我哋嘅蠟燭咯，我哋先開咗佢。哇！呢個蠟燭真係好有力氣喎，咁樣就光咯喎，唔係咩？係啊，我哋呢度，好啦，我哋擺好啦。大家你睇下呢度係我哋嘅蠟燭啊，係咪好靚？係啊，好靚啊！哦，兔兔你喺度扮緊呢？嘻嘻，兔兔，嘿嘿，呢隻兔兔，幾可愛啊！但係我唔係鍾意玩，所以就俾你啦。耶！兔兔過返嚟啦，點解你又一直喺呢度啊？我過嚟啦，企返去你嘅屋企啦。而家唔係瞓覺嘅時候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我知道啦。好啦，兔兔，你去咗呢度啦，你個肚肚唔肚餓啊？我肯定肚餓啦！兔兔唔使講咁大聲，你淨係話你肚餓咯。你想唔想去陪住呢隻兔兔？我跌咗啦！呢度。啊，好鍾意，真係太可愛。兔兔，你鍾意緊佢啊？咁你就跟佢一齊食飯吧。耶，好啊！咁而家呢個籠係代替俾佢屋住咯，但係先裝飾下咯。等陣咯，拜拜，兔兔。好啦，兔兔，我整好啦。呢個係你個籠咯。但係個籠應該大邊呢？兔兔咁樣真係一個好好嘅講嘢喎，講真係一個好好嘅嘢喎。係啊，咁樣真係一個好好嘅講嘢喎。你講嘅兔兔，哈哈哈。好啦。咁我諗下呢個籠應該擺喺邊呢？冇關係啦，我會借啲位俾佢㗎。哦，你真係好好啊，兔兔，點解你咁好啊？我就係好啦，我鍾意幫助嘢。哦，但係佢屋企好慳喎，等我俾佢睇啲。咁我都俾個蠟燭俾佢。但係點解好似又照唔到全部地方喎？哇！真係又擺呢度啦，係啊！你真係好犀利喎，兔兔。但係而家我要跟佢食嘢，所以先唔好緊張。咁兔兔食啲咩啊？就跟我一齊食啦。哦，你真係好好啊！但係我哋先放喺度。好啦，咁我哋攞啲嘢食啦。呢度就係嘢食啦。但我哋先需要筆落去咯，一根筆都唔夠滿啦。係我哋筆。好啦，兔兔，你過嚟跟佢食。哇！真係太好啦！我鍾意今日就喺呢度啦。好，餵佢哋食嘢。好啦，第一啖應該要俾邊個食？就俾佢吧，佢好肚餓啊！哦，我哋就俾佢啦。
擺翻佢喺呢度咯。我哋再剝一根俾你啦，呢個嘢食好好味，你肯定好快就食完啦。係要剝好啦，我哋俾佢食。食完啦喎，擺翻嚟呢度。好啦，我哋再食兩根，好似就食完啦喎。你都食得快喎。啊 ，Oops，sorry，圖圖。有啲咩啊？圖圖有啲車聲，我驚。哦，圖圖驚車聲啊！佢就細個咗。冇關係啦，我喺度啦，我喺度唔使驚啦，淨係喺出邊啫。係，不，好啦，佢先。大家睇佢食落去啦，冇咗啦喎！大家都好犀利喎，食得。呢啖俾邊個食啊？我哋一齊食。好，好好啊。好啦，我攞呢隻都喺度啊，呢隻細兔兔。你哋大個食下啦。我哋食完啦喎，大家，但係剩翻啲味都唔應該浪費啦。係啊，我哋都唔應該，我哋先畢咗。你睇下呢度有啲少少，大家食下。好啦，我哋大家就食完咯。我睇下整翻點樣。哇，幾好喎，冇啦喎。好啦，我哋先收翻個根，收咗佢。咁大家，你哋食完要做啲咩啊？我哋先休息下咯。好。我嘅小兔兔，我哋先落嚟玩下啦。好。我抱你落嚟，我就喺個積木呢度。我哋一齊猜包剪揼啦。好啦，開始包剪揼。大家一樣喎。包剪揼。我包咗你個小兔兔。包剪揼。我俾剪咗啦。好啦，包剪揼。大家都出揼啦喎。包剪揼。你捉咗我啦，太好笑啦。包剪揼。我又捉咗你啦。我真係輸咗。冇關係啦，我會安慰下你咯。你輸咗冇關係。但係你仲係我最好嘅人，我係你最鍾意嘅。好好安慰佢，我哋安慰下。你先走啦，兔兔，佢會上嚟㗎。好吧，就估你小兔兔贏咗啦，拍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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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拍手。好啦，大家幫小兔兔拍下手，拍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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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拍，耶！